好，呢度咧就先講一講個捷徑俾大家聽先，就係可以篩走一半答案啦。咁做法係咩咧？就係你見到話要最大，揾到最大，咁即係呢條色就最大唔能夠超過某個數字啦。咁而呢條色同上邊有咩特別咧？就係正白 Y 要細過呢一樣嘢。咁邊一個係有個即係正 Y 又細過咧？就係第三條色。咁所以咧，你會知道個 beta 應該同個7有啲關係啦。咁所以答案一係A， 一係就 C 啦，同14有關。咁但係具體其實應該係點樣咧？我哋可能用隔離幅圖同大家講一講。咁隔離就係講緊咧，你呢幅圖入邊，即係其實可能粗略畫翻出嚟啦，有 X 有 Y 有一兩條斜線啦。咁佢嗰一點咧16、8就係呢個位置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究竟個 beta 個 range 係點樣去喐啦？咁我哋試下開翻出嚟就 OK 啦。嗱，本身咧喺呢個範圍入邊，你見佢如果要包得晒成個 range， 咁先為之合格啦，先揾到最大嗰點啦。如果唔係咧，譬如你條線係咁嘅樣，你可以再向上推到呢個位先叫做最大。咁所以一定要係畫到咁樣推過咗呢一個14啦，係啦，一條咁樣線，你先會推到最大嗰點喺呢個位咯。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你係細過14嘅時候，佢推到嗰一點咧，就可能係呢個位置，就唔係呢個位置。假如佢係去到等於14啦，等於14嘅話咧，先等於14嘅話咧，就會同呢度重疊咗，咁就有好多點都係答案啦。咁就唔係淨係得呢一點啦。咁只有當佢大過14嘅時候，呢個位置先會淨係得呢一點係最大值咯。咁所以你可以用呢個方法理解到就係原來佢條線咧就要比上面呢條就更加斜，但係個 slope 係負啊，個 slope 係負嘅。咁你可能透過 slope 去寫翻就係咩咧？負 beta over 8就細過負7 over 4，所以個結果就係呢一個 beta 大過14，咁亦即係答案就會係 C。